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 Kelly 帶大家嚟到深圳寶安區嘅一個非常之受歡迎嘅一個樓盤啦。咁呢度咧係零首期就可以輕鬆喺深圳置業噶咯，而且咧仲係雙地鐵環繞嘅一個屋苑啊。咁仲係咧出邊咧一啲都唔冷清嘅，出邊條街係非常之成熟同埋熱鬧嘅，而且而家月供只需8000蚊就可以喺深圳前海呢邊輕鬆置業啦。咁而家咧我哋賣緊嘅咧就係43方到60幾方嘅一啲細嘅戶型啦。咁呢隻產品喺深圳嚟講咧都係非常之少有嘅，買一套少一套噶啦。因為咧呢度啲細戶型咧係非常之搶手嘅，適合咧而家啲後生仔啊，或者係退休嘅老人家啊，我哋啲港澳街坊啊嚟呢邊置業嘅。咁 Kelly 再帶大家出去睇下我條出邊嘅一個有冇幾熱鬧啦。OK。咁而家出到嚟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度係一啲都唔荒涼㗎。咁呢度咧有我哋嘅衣食住行啦，按摩啦，有我哋嘅食嘅好多商業啊，而且咧條街道都係非常之多車嘅，食嘅、玩嘅、商業街嘅咩都有。呢個片區係非常之成熟，月供8000蚊，雙地鐵環繞嘅一個屋苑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上去示範單位睇睇啊。OK。嗱，而家我哋就上到嚟示範單位啦。今日超多人過嚟睇房，呢個盤真係非常之熱鬧。而家入嚟我哋睇睇咧，有2隻戶型嘅。而家呢個係45方，可以做到2房1衛嘅示範單位。咁入到嚟咧，已經係一眼望晒噶啦。呢邊咧係餐廳啦，可以坐到4到6人都冇問題嘅。而且呢度嘅廚房咧係可以煮明火嘅喎，可以起身喺度煮早餐、煎下蛋、煮下麵嘅喎。咁呢度咧仲係明廚嘅設計添啦，電子密碼鎖嘅交付啦，而且咧你之前買咧係冇裝修交俾你噶，而家係精裝現樓現證交付俾你，喺深圳你就可以輕鬆置業，有自己一個溫暖嘅小家噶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梳化啦，翻到屋企喺呢個咁繁華嘅城市咧，有自己屋企喺度睇下電視、食下薯片，都係非常之溫馨噶。咁再入嚟我哋第一間房睇睇啦。咁呢間咧係客房嚟嘅，係次臥嚟嘅。咁呢度咧係可以伸長隻腳瞓嘅喎，仲可以轉到身嘅喎，非常之大間。咁仲係明窗啦，呢度有窗有光線嘅。呢度有張書台，成間房都係四正正噶啦，真係喺呢度零首期雙地鐵環繞嘅一個地段咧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呢度咧係做咗一個窗，呢個係陽台，陽台係做咗封窗嘅設計噶啦。咁呢邊出到去咧就望翻晒我哋成個深圳嘅面貌啦。咁呢度係做咗個洗衣機噶啦。咁呢間咧就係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張床都大啲噶喎，瞓到2個人噶喎。成個窗成個 view 咧係一覽無遺噶，採光非常之靚。咁而家咧第一個設計咧我哋就睇到晒噶啦，呢啲全部都係交付俾你嘅。而家咧我哋去睇睇第2種戶型嘅設計，去1房1廳嘅設計。哇，好多人啊！1房1廳嘅設計，入到嚟依然係入到嚟呢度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嗱，明廚設計，主幹道呢邊咧都係交付俾你嘅方太嘅大品牌啦。咁呢邊咧呢啲櫃啊都係做好晒俾你噶啦，仲有我哋嘅一個餐廳啦位置、sofa 位置。咁呢度咧係做咗1間房嘅。做咗1間房嘅。嗱，而家呢邊個陽台咧就係冇封窗噶啦，成間屋係非常之通透同埋扯風嘅。咁仲有呢度啦，呢間咧就係1房嘅設計啦，成間房呢度係窗台位啦。咁呢度咧係1間房嚟嘅。嗱，呢張床都係十分之大嘅，1.5米床啊，瞓到2個人噶。咁今日嘅示範單位咧就睇到呢度，呢度咧仲有講下個交通啦。雙地鐵環繞呢度去深圳灣咧揸車就係20分鐘，咁搭地鐵咧都係40分鐘左右就去到深圳灣口岸啦。咁45分鐘或者到50分之間咧就可以去到呢個福田口岸嘅。咁咧地理位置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對今期視頻有興趣嘅朋友仔咧，可以喺評論區留言 Kelly 發送更詳細嘅資料俾你，或者 WhatsApp 約 Kelly 嚟實地睇樓啦。咁而家咧 Kelly 嘅身後邊咧就係寶安區嘅大村里啦。咁呢度嘅2手房價咧
都要去到9萬幾蚊一平方，而且呢度嘅平均租值呢，最低都要去到6000幾蚊一平方，而且仲係啲比較舊嘅樓啦。咁而家我身後邊呢度呢，都係一手現樓新樓嚟嘅。咁大家如果係諗住租住嘅呢，不如買一套新樓啊，會更加劃算啲嘅。咁而家頭先就拍完視頻啦，依家就打咗23蚊嘅的士去緊深圳灣口岸啦。咁就約咗個客人喺香港見面嘅。11:45上嘅車，12:10都唔使就到啦。咁呢個車程係非常之快，咁都好方便我哋香港嘅街坊過嚟我哋